各位你哋好，今次呢個自駕5日4夜嘅行程咧，係由大阪關西機場出發，途經鳥取、出雲大社、倉敷呢啲必到嘅打卡位。咁喺旅程期間，每晚都會入住唔同嘅酒店，咁其中一晚仲會入住出雲懸崖酒店，觀賞日落美景。咁最後揸翻車去大阪難波，試食一間近排人氣好高嘅壽喜燒餐廳。旅程嘅最後一日，臨上機之前仲會去一轉臨空城 Outlet 掃貨添。好，事不宜遲，而 Kimasho 到咗大阪關西機場，完成咗入境手續之後，已經差唔多晏晝2點鐘。行出外面已經有租車公司派嚟嘅接駁車等緊我哋。因為喺飛機落地之後即刻聯絡租車公司，所以更加方便咁安排接送時間。車程大概10幾分鐘就到達。辦理租車手續亦都好快手，職員仲幫手將行李擺入車裏面。手續辦妥之後，我哋就即刻出發啦。我哋揸咗差唔多個半鐘頭就喺機場揸過嚟啊！咁啊，中間去咗啲小食亭唞下先，咁嗌咗個豬肉包同埋凍咖啡，就係咁樣。我哋由大阪揸車出發去到鳥取縣，車程預計需要3個半鐘頭，可以喺6點之前到達鳥取沙丘拍攝日落景色。但係因為當日天氣天陰有雨，地面濕滑，所以車速亦都唔可以太過進取。所以我哋冇去到鳥取沙丘，直接揸車去到我哋第一晚入住嘅呢間鳥取超級酒店。嗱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地下嘅酒店大堂空間都唔算好大，但係整體設計簡潔乾淨。Welcome Drink 時段由晏晝嘅4點至到夜晚9點，免費酒水任飲。現場擺放嘅酒種類好多，有紅酒啊、白酒、清酒、威士忌等等，啱晒各位酗酒嘅人士。咁當然仲有汽水同埋咖啡供應啦。好，循例開箱呢個房間先。嗱，講真，間房面積一般正常，但係浴室嘅空間真係少得可憐。使用坐廁嘅時候有一啲局促，熱水亦都唔係咁穩定。要喺冬天季節入住嘅時候要考慮呢一點。其他設備都 OK 嘅。酒店設有停車場，可以俾旅客免費停泊。當然梗係先到先得啦。嚟到旅程嘅第2日嘅朝頭早，我哋食完早餐，離開酒店之後，我哋出發去旅程嘅第一個景點鳥取沙丘。今日第一站我哋嚟鳥取沙丘，今日就非常好天氣啦。我哋喺7、8年前呢，我哋就嚟到一次嘅。上一次嚟呢就好大雨，今日都好好天氣啊，好正。鳥取沙丘係日本最大規模嘅沙丘，位於鳥取縣鳥取市嘅日本海岸。由東邊去到西邊，長度達到16公里。由南邊去到北邊，闊度都有2.4公里。係經歷咗幾千萬年而成嘅自然奇觀，亦都係國立公園嘅特別保護地區。雖然今日陽光普照，氣溫仲有少少高，但係可以更加清楚見到整個沙丘嘅面貌，所以十分之值得。我哋喺近海岸嘅位置影完相之後，離開沙丘位置，揸車出發去到佢後面嘅半山觀景台。呢個樓高3層嘅觀景台，地下主要係賣手信啊同埋一啲小食。2樓餐廳只係招待團體遊客，3樓先至係觀景區。觀景區地方雖然唔算好大，但係可以從更高嘅地方俯瞰整個鳥取沙丘同埋日本海嘅景色。所以非常推薦嚟到呢度參觀。影完相之後，我同 M 小姐去到地下購買當地嘅特產。因為我哋租車自駕，買咗嘅手信可以擺喺架車度，方便快捷，所以亦都係自駕嘅其中一個優點。臨走之前，我哋仲試食過呢一款土味嘅雪糕，好有濃烈土嘅味道，牛奶亦都好香滑。經過呢度嘅朋友可以一試。離開呢度之後，我哋出發去到下一個景點出雲大社。嚟到我哋第2個景點啦，就出雲大社。啱啱泊低咗架車，依家就行緊入去睇，入去參觀。出雲大社係日本最古老而且最具代表性嘅神社之一，係日本求姻緣同埋開運祈福嘅重要聖地。呢度嘅神樂殿、大柱連繩亦都係我哋嚟到呢度參觀嘅重點。亦都係日本最大嘅柱連繩，長大概13.6公尺，重量達到5.2噸，
大柱連繩係由人工慢慢編織而成嘅，咁亦都係神樂殿最著名嘅象徵之一。我哋企喺下面參觀，感覺十分之壯觀。出雲大社外面有一列嘅商店街神門通，呢個商店街總共有多達60間嘅商店，包括餐廳、食肆、售賣手工藝嘅店鋪，亦都係好多遊客要買手信嘅好地方。因為我哋趕住去酒店 check in， 所以我哋就冇繼續逗留，揸車前往去呢趟旅程其中一個重點——出雲懸崖酒店。呢間酒店位於根島縣出雲市西邊嘅海岸，距離出雲大社15分鐘嘅車程。整間酒店坐落喺懸崖上邊。先講下呢間酒店嘅外觀設計。從外表上睇好似餐廳咁，其實酒店嘅接待處同埋餐廳喺地面層之外，其餘嘅房間都係建造喺地底之下，非常之隱蔽。全座酒店只有8間客房，所有客房都面向海景。每間客房嘅設計好似洞穴形狀嘅結構，凹咗入去懸崖裏面，俾我嘅感覺有啲似電影裏面嘅秘密基地咁。完成咗入住手續之後，職員親自帶我哋入房。沿途經過昏暗嘅走廊，兩邊嘅牆身鋪上光面嘅水泥，整體建造風格偏向原始簡約嘅設計。打開房門之後，一眼可以睇到整個房間嘅佈局。房嘅中間擺咗張雙人床，梳化放喺床尾，面向露台。無論瞓喺床上面或者喺坐喺梳化上面，都可以望到前面咁靚嘅海景。坐廁同埋浴室分別喺房嘅兩邊，浴室空間正常。清潔用品就係放咗喺呢個化妝袋裏面。雙人床後面有床頭櫃，櫃台面仲特別放置咗日落時間嘅提示，以免錯過咗欣賞日落嘅美景。雪櫃裏面嘅飲品係免費嘅，當然啦，房間嘅價錢已經包埋。露台外面配備咗恆溫浴缸，食完飯之後喺呢度浸浴真係好鬼正。房間冇放置到電視機，其實最靚嘅畫面就係眼前呢個一望無際嘅海景，可以俾我哋遠離干擾，沉浸喺海浪聲、風聲同埋大自然嘅氛圍。唯一有遺憾嘅係睇唔到呢度嘅日落美景，唯有俾自己一個藉口，下次再嚟過。喺房間唞咗一陣之後，我哋去咗酒店餐廳食晚飯。呢間喺舊年獲得米芝蓮推薦嘅意大利餐廳做出嚟嘅菜式好精緻，味道亦都冇任何嘅挑剔。因為我同 M 小姐好少喺呢類型嘅餐廳食晚飯，所以對呢啲嘅菜式嘅烹調方法啊、賣點亦都唔係咁清楚。只係喺電視機上面嘅烹調節目啊，同埋電視劇集上面睇過。今次都係第一次嘗試，對於我嚟講啊，感覺好唔錯。呢間餐廳值得推薦。食早餐嘅地方亦都係同一間餐廳。之前已經介紹過，呢間酒店只有8間客房，所以呢個朝頭早食早餐嘅就只有16位房客。細心觀察，除咗我哋2個之外，其餘都係日本嘅當地人。呢度供應嘅係日式早餐，菜式都好精緻。對於呢啲傳統日式早餐呢，小弟亦都唔係咁識得欣賞。但係能夠喺食緊早餐嘅時候，可以欣賞到咁靚嘅海景，心情感覺好舒服，同埋好寧靜，好有度假嘅感覺。好啦，依家講下呢間酒店入住一晚嘅價錢。2個人包埋早餐差唔多4000蚊。琴日晚飯嗌咗幾杯紅酒，差唔多1300蚊。呢一個收費換嚟一晚咁好嘅體驗，間唔中嚟住下都 OK 嘅。預算足夠嘅朋友可以考慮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再冇去浸浴啦。準備收拾行裝出發去下一個目的地，亦都係 M 小姐今次呢個旅程強烈推薦嘅旅遊景點——倉敷舊商店街。呢條舊商店街位於江山縣倉敷市，係日本最具代表性、歷史悠久嘅商店街之一。保留咗江戶時代舊式嘅建築，街道兩旁嘅古舊建築、柳樹同埋運河景觀，形成極具日本韻味嘅風格。
呢度曾經係日本棉花貿易同埋紡織重鎮，咁售賣各式各樣嘅紡織品同埋工藝品，尤其以牛仔褲最出名，所以眼見每間鋪頭都有好多遊客選購呢一類嘅工藝品。商店街仲有好多有特色嘅美食店鋪，咁其中最得意嘅就係有藍色牛仔布顏色嘅雪糕，咁睇見好多人排隊，所以我哋就冇試食啦，咁留翻啲時間走去行下，同埋買手信好過啦。呢晚我哋入住位於岡山格蘭比亞酒店，咁距離倉敷舊商店街大概45分鐘車程。咁呢度有停車場，方便我哋揸車嘅旅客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呢間酒店大堂樓底高，同埋好有氣派。房間裏面嘅設備一切正常，咁床褥嘅柔軟度都 OK， 冷氣溫度亦都夠。窗外面嘅景色都算開揚。房間面向西邊，天氣好嗰陣時仲可以睇埋日落添。嚟到旅程嘅第4日，咁我哋揸車翻去大阪梅田試食呢間近排人氣好高嘅壽喜燒餐廳。咁佢位於大阪梅田站附近，咁所以交通都好方便。餐廳位於呢座大廈嘅5樓，咁出咗電梯之後睇住地圖就好快揾到。咁餐廳裏面大部分嘅座位都係用吧台咁嘅形式，咁可以同時招呼唔同嘅客人。咁仲有少量嘅傳統餐台座位。由於我哋預先喺網上 book 座位同埋訂購套餐呢，所以上菜速度都好有效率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煮食鍋，咁職員喺開始之前先講解煮食方法，咁然後我哋自己處理。食物嘅質素同埋份量都 OK。食晒啲牛肉之後，將剩翻嘅醬汁撈埋日式擔擔麵作為結尾呢，係呢間店鋪嘅特別推薦。我睇 M 小姐食到津津有味，應該都好滿意為佢準備嘅呢一餐生日晚飯。我哋訂購嘅呢個套餐價錢係大概300幾蚊一位，咁 CP 值都好高，好推薦呢間餐廳。嚟到大阪嘅朋友有興趣可以過嚟一試。嚟到旅程嘅最後一日，由於我哋搭夜機返香港，所以我哋趁有時間咧去咗機場附近嘅臨空城 Outlet 行下。距離關西機場大概10幾分鐘嘅車程，所以交通都好方便。整個 Outlet 外觀嘅設計望落同其他 Outlet 差唔多。呢度分為主區同埋海濱區2大區域，兩個地區都有美食廣場。入咗 Outlet 之後 ，M 小姐好快已經消失喺人海之中，急不及待咁去血拼啦。而我就去咗海濱區周圍行下，呢個海濱區設有摩天輪同埋休憩草皮，周圍嘅氣氛環境悠閒舒適。如果唔太熱衷購物嘅朋友，我推薦呢度嘅美食廣場。近窗邊嘅座位可以瀏覽整個機場嘅景觀，欣賞飛機升降。而我哋2個都喺呢度食晏晝。呢個Outlet有好多知名品牌店鋪進駐，咁啱呢個時間有部分嘅商店提供折扣優惠。尤其是呢間大家熟悉嘅運動店鋪，呢對運動鞋唔使港紙300蚊就有交易啦。所以 M 小姐買得好滿意，因為趕時間還車，所以佢懷住依依不捨嘅心情離開。好啦，呢個大阪鳥取岡山5天自駕之旅就嚟到呢度。如果各位喜歡呢條影片，請喺下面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訂閱埋我呢條頻道。十分之多謝各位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